你敢相信嘛？其他開發商仲係諗緊示範單位點樣做更加之靚，咁我哋5洲呢度直接將示範單位作為交付標準俾到你嘅喎。陽台呢個位置嗱封好倉㗎啦，望出去呢個景觀真係死慳死時慳，107平方可以做到4+1嘅喎，冇人敢相信呢度得房率可以達到130%嘅。入戶玄關位就係加1嘅部位，呢個位置睇你自己點樣用咯。我覺得放啲小雜物係嘛夠使用㗎啦。呢啲櫃係全部都有㗎嚇。餐廳呢個位置嘅話夠用啦。過翻嚟呢一度廚房，哈哈，呢個廚房大部分嘅開發商佢係1+3係嘛3件套啫，但我哋呢度直接做到6件套。煙機爐頭呢個就係消毒碗櫃、洗碗機、淨水器。再加埋我哋呢個咩啊？冰箱嵌入式俾到你嘅喎，實在離譜。再睇翻我哋呢個交付標準，呢啲咁嘅護床板，除咗呢啲咁樣嘅冇之外嚇，其他全部有，包括呢個護床板。哎呦，呢仲有間房，我意思係做間房嚟嘅。係啦，呢個位仲有一間房，呢個可以做嘅書房，係啦，電競房都得嘅，同我哋呢個休息區係完全間開㗎嚇。咁我哋休息區呢一度嘅話就係有3間房，呢個位置先睇，呢個就係細路仔嘅兒童房，所見即所得，包括定制嘅呢個床、櫃，全部係有。咁我配嘅話就唔係中央空調，係一個咧就係掛式嘅冷暖空調下，衞生間公區嚟嘅。呢啲電動嘅馬桶一定係標配嚟㗎啦。咁我哋呢一度咧佢唔係護床板，佢做咗藝術漆㗎嚇，就係呢間房都已經夠大㗎啦。嗱，望出去都係睇一個河景嘅、湖景嘅櫃啊，呢啲全部係有。主人房呢一度咧，但係套間咁佢配嘅話都係2個櫃，107平方4+1嘅佈局，你敢相信啊？